實實大壽，嚟緊要同佢拜壽，身體健康，壯健康，有錢有勢，都會有其實到手多住收到白頭，仔女孝順供得出頭，孫仔精威唔知心頭，佢生意興有車有樓，日日數錢冇大嚿，仲有一班好親友，個個錢都好夠，就非年啤咗支持我哋嘅之男，就講佢唔知你哋會做啊？一定會，佢哋會唔會做啊？跟住我就諗住咧，今日工作你幫我手，或者有咩？我同佢講過下咯，我唔知佢有冇心聽喎。其實你知同佢講啲嘢咧，都好快要心事。都企晒喺度啊！唔改啊！應該係啊，企晒呢啲我哋自己呢啲我哋做唔到好難聲。係啊，點解啊？我哋而家嗌。你